今日講嘅係你買咗咩飛啊？多型宇宙飛咯，點解你買咗？咯。點解有半價嘅？我嗰日趁住佢有特別嗰啲時段，跟住有半價啊嘛，我哋買咗。哦，邊個買？你去邊度買啊？喺尖沙咀咯。哦，阿古山知唔知啊？古山唔知啊，冇人知啊。冇人知啊。係啊，咁你諗住14號係咪睇呢套多元宇宙篇啊？係啊，多型14號幾時睇啊？幾時睇？大約1點到啦。OK，好，係咁，多謝你。加多啲之前嗰啲咯。咁係角色咯。佢啲老婆啊，定係其他人多啲咧？佢啲特別啲老婆啦，梗係。哦，咁你覺得今次古天樂做得好唔好先？古天樂好得意咯，佢點得意法先？好笑。好好笑。啊，咁啊，林峰同你有冇 friend 唔 friend 啊？同你林峰啊 friend 啊，你識唔識啊林峰啊？幾次啦，哇，你係佢 fans 定佢係你 fans 啊？我係佢 fans。哦，咁你覺得有邊忽似啊林峰啊？隻眼咯。哇！但係你好似打黑超喎。唔緊要啦，今日你隻眼有少少受傷啊，所以暫時做唔到睇到人樣嘅。誒前面有啲金大支盒喎，你解釋下點解有金大支食嘅今日？金大支開下卡睇下有咩特別咯。哦，今次有咩特別啊？今次啲中嘅機率一般般到啦，覺得。哇！咁今次金大支有幾多張卡啊？